啱啱泊咗架車對面呢個神冠購物商城，原來個酒店係可以免費泊呢一個商場地下停車場嘅，即係又係好似琴日咁樣，你每次出車咧就喺佢個櫃台嗰度咧掃一掃佢個二維碼，咁你架車出閘嘅時候咧就可以免費㗎，免費出閘㗎。咁我而家行去前邊，就係今晚我哋所住嘅麗峰酒店。我哋呢度會住2晚，價錢好似係333蚊，即係平均每晚160幾啦。咁我就喺高德地圖嗰度訂嘅，一次過俾晒錢嘅。歡迎光臨。對住頭先個商場，如果高啲啊更好。好，睇下個廁所先，有個磨砂玻璃，呢邊就係沖涼嘅花灑啦，上面都有個花灑。個洗手盆頭先講咗啦，喺出邊，呢邊係入門口。咁啊有個衣架啦、衣櫃啦，下邊就係毛巾，咁就大致上係咁樣啦。個背景牆就係咁嘅，簡簡單單。2,000 years later。早晨，我哋又翻嚟騎樓街啦。今朝翻嚟食嗰個。琴日想食嗰個豆漿啊，同埋油炸鬼啊，而家去揾翻嗰間鋪頭先。我哋又翻到嚟冰泉豆漿館啦，而家都11點幾，差唔多12點啦，應該。睇下有冇食先。冰豆漿有油條啦，有雞蛋球啦，有啲似沙翁，4粒蝦餃啦，一個花生椒葉翅啊。真係唔同味。係唔同味有咩？豆腐花嗰種味啊！啲豆腐花嗰種味。係啊。豆花味嘅豆漿，好似係啲凍嘅感覺，軟腍腍咁嘅。硬嘅，唔係脆嘅。普通嘅，即係豆漿就好飲。試下呢個雞蛋球啦，有少少似沙翁。都係同沙翁。就係點味？不過佢冇沙翁咁多糖，佢啲鬆軟嘅，但係唔係熱食咧，凍食都係。甜度又啱啱好，少少甜。OK 嘅，可以一試嘅。油條啊，真係可以唔買都得。打完一輪衝鋒，
家又冇晒人啦，得翻幾台。剛剛食完就係呢間冰泉豆漿館，凍豆漿好好飲。哇！有啲似台北喎呢度。頭先我哋就喺對面食豆漿嗰度有個牌坊嗰度，過咗條馬路之後嘅呢一橛嘅騎樓街咧，都比較旺啲喎，即係舊啲，但係旺啲，好多啲鋪頭開晒啊，擺檔啊，咁樣都有。清仓，没有装修升级，全部清仓，全场大减价，原价100多、200多的，现在只要39元、49元、59元起了，走路路过，不要错过，所有鲜货全部精彩新料拖鞋9蚊有一箱，新料涼鞋13蚊有一箱，童鞋16蚊有2箱，上海百年回力童鞋99蚊封頂。啱啱行到嚟呢度，見到一個咁嘅嘢，好似幾得意嘅，都係騎樓街嘅一部分啊，幾得意。轉眼就嚟到呢個叫做珠山景區，我哋諗住去參觀呢個梧州市博物館，咁架車就停咗喺呢度入邊嘅，似乎係唔使錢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揾緊個博物館，唔知喺邊，方向就好似喺呢度入邊，我再睇一睇先。哦，呢個就係個地圖。我哋嚟呢度咧，應該連續睇幾樣嘢嘅，就係博物館啦，嗰個英國領事館舊址啦，白鶴樓啦，好似仲有一樣唔記得咗咩，陣間再一路行一路講。我哋依家要喺呢度上去個博物館，行到嚟呢個叫河濱公園啊！呢度轉過嚟，頭先我哋喺嗰邊行上嚟嘅，轉上嚟就係梧州市博物館。今日都還可以，再熱啲真係唔得。希望入邊有冷氣啦。建道聖經學院舊址啊，梧州基督教啊。原來呢度先係梧州市博物館啊！原來入場係唔使錢嘅喎，免費嘅喎。梧州市。
A few moments later. 行完翻出嚟，博物館出翻嚟啦。咁點樣上去個英國領事舊址呢？白鶴樓都見到添啦，已經起埋呢度。呢邊係英國領事處舊址，佢對面就已經係白鶴樓啦。原來州勝利收回英領事處啊！以前嘅英國領事辦公室，對面就係白鶴樓啦。佛學思想中國化第一日，蘇東坡蘇軾。上到嚟好舒服喎，望到好遠喎。呢度就係頭先個內園景啦，呢邊就係梧州市啊。我哋頭先好似行嗰條橋翻過嚟，食完早餐。About to leave, already packing. Come with me, I'm not really asking. We'll get away to a place where we